Hello 嚇！我今日要拍一個萬眾期待嘅 video giveaway。Hello 嚇！Not hello 嚇！又要逼你哋睇我唔化妝，因為我真係好攰啊。But 唔緊要啦，睇嗰啲 makeup product 已經夠靚嘅啦，唔好望我個樣就得㗎啦。OK， 好啦，我而家講下先。咁其實我哋一直以嚟咧都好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啦。咁所以我同 Jake 咧reach 咗2萬個 subscribers 嘅時候，我哋就決定咗咧，我哋要做一系列嘅 giveaway 啦。我哋就想令到佢係認真少少啦，所以我哋就用咗啲時間去籌備。咁我哋呢個 giveaway 將會分幾輪嘅，我哋唔會淨係送一次，我哋會送幾次俾大家嘅。咁首先我哋第一輪咧就會喺英國呢邊發生嘅，咁我就揀咗一啲喺英國入邊我幾中意嘅 products 啦，跟住我就真係知道你哋好慘喺香港冇得買，唔緊要，Mimi 買俾你哋。所以咧，今次將會有4個嘅 winners 啦。咁我就揀咗4套，即係我係揀咗好多唔同嘅 product 嘅。咁我就將佢分咗做 A、B、C、D 4組啦。咁樣跟住一間詳情咧，我會繼續講嘅。咁不如我首先介紹下 A、B、C、D 嗰啲 product 先。好啦，咁第一個咧就係 A 啦。咁 A 咧就會有3樣嘅 products 嘅。咁咧佢入邊就會，即係我記得上次有人喺我嗰個Halloween 嘅 makeup tutorial 嗰度咧，就有一盒嘅呢個嘅 eyeshadow 啦。咁就係 Mua 嘅。咁其實 Mua 係呢度嘅一個 drugstore 嘅 products 啦。跟住我揀咗呢一盒咧，就係比較 neutral 啲嘅顏色，就令到大家容易啲 carry，有少少似Naked Palette 入邊嗰啲顏色啦。咁樣呢一個 palette 咧，就我覺得佢啲 pigmentation 係好好嘅，佢即係上色好好啦，同埋佢唔會搽嘅時候好粉咁樣啦，所以其實佢上色都幾靚，同埋佢入邊咧全部都係有帶少少珠光效果咁樣嘅，所以我就覺得係非常之適合一啲平時嘅妝容啦。咁呢一盒就叫做 Heaven and Earth 嘅，呢個就係 A 入邊。咁 A 入邊嘅第二樣咧，就係呢一支嘅Rimmel London， 即係 Rimmel 嘅一個 Kate Moss 嘅一個唇膏啦。咁我就唔開我送俾你嗰支，我就開我自己個支嚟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咧就喺我上一個tutorial 入邊都有用到嘅。咁佢就係一個好靚嘅一個紅色啦，非常之適合冬天搽嘅。即係呢個紅色會令到啲牙咧睇落白啲咁樣，所以我就非常之愛呢一支嘅唇膏嘅。咁呢個將會係 A 入邊啦。跟住去到第3樣就係 Color Tattoo 啦。你就話，香港叫 Color Tattoo 啦，但係你哋有冇呢個色啊？冇啊嘛。呢個色咧就係Permanent Taupe。咁呢個 Taupe colour 咧就係好似一個淺啡色咁樣，淺啡色啦。咁佢就係一個好好嘅 primer 啦，就係俾或者你平時唔化妝出街搽都好，雖然佢冇閃粉咧，搽上去嘅效果係非常之自然，同埋你搽上去攞嚟做個 base primer 係非常之好嘅。OK， 嗰度就係 Part A 啦，跟住就到 Part 2啦。Part 2嘅咧就係都係有一盒 Mua 嘅一個eyeshadow palette 啦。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Mini Master Class。咁頭先嗰個咧就全部都係啡 tone 嘅，呢個就帶少少灰 tone 啦，同埋有啲黑色咁樣嘅。咁佢都係一個 neutral palette 啦，都可以好適合 everyday 嘅 makeup 啦。跟住咧，第二樣咧就係一個嘅 Maybelline 嘅產品啦，又係佢就係一個 Instant Anti-Age The Eraser Eyes，就係一個concealer 嚟嘅。呢個亦都係喺我上一個 video 度出現過嘅。咁佢遮呢個嘅黑眼圈咧係遮得好好，同埋佢唔會好容易溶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同埋佢個頭搽嘅時候好得意，好似一個 sponge 喺你塊面度咁樣，所以呢個咧都係我自己個人幾中意嘅，所以我就加入咗呢個落去啦。咁佢就喺 B 入邊啦。咁 B 嘅第3樣咧，就係一個 Mua 嘅一個 bronzer 啦。咁佢上面見到佢一格格咁樣有好多唔同嘅色啦，搽出嚟有唔同嘅層次咁樣，好靚。所以，跟住咧就去到 C 啦。咁 C 咧就係都係有一盒嘅 Mua palette 啦。咁樣咧，佢呢一個咧就帶有少少藍色啊，有啲紫色，有啲粉紅色咁樣，就比較啱一啲中意玩 colour 嘅朋友去選擇啦。咁呢一盒咧就叫做 Glamour Days。咁樣其實咧，
我覺得紫色同埋粉紅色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everyday 嘅 colour 嚟嘅。如果你想帶一啲唔同嘅元素落去嘅時候，又或者咧藍色呢啲咧都可以攞嚟做 eyeliner 啦，咁樣畫出嚟有啲唔同啲，有啲新鮮感嘅效果都幾好啊。咁喺 C 呢度咧都有翻頭先嗰一個嘅eraser eyes 嘅。咁其實嗰兩支咧我都唔記得咗講，係兩支都係 light 嘅。咁我自己個人都係用 light 啦。其實我係覺得係比較適合啲白啲嘅朋友啦。即係 light 就適合翻亞洲人啲膚色少少啦，跟住喺 C 呢度最後一個咧就係都係一個 colour tattoo 嚟嘅，咁佢呢個顏色咧都係香港都冇嘅，佢叫 pink gold。Oh my god, you guys look at it！ 佢個顏色係超靚，佢有少少似我之前同大家介紹過what's that? A Benefit 嗰個嘅cream eyeshadow 啦。佢個顏色係 very very pretty， 即係佢我唔識點講，即係其實我同 T 都有講，佢話Maybelline 嘅 Colour Tattoo 個 consistency 同埋佢搽出嚟真係好靚啦，而且我覺得香港冇呢啲顏色真係有少少可惜。好啦，跟住再去到 D 咧就係有4樣嘅，咁第一樣咧就係呢一個嘅 Colour Tattoo 啦，都係，然後跟住咧佢呢個係24 karat gold， 24K 金喎，咁咧佢係一個好金嘅一個顏色咧，就好適合你中意可能攞佢嚟做 eyeliner 都得啦，或者你將佢搽滿係成個 eyelid 好 sparkly，咁呢個顏色我係個人係非常中意嘅，同埋嗰個 gold 其實我都好中意taupe，我全部都中意啊，OK。跟住咧，第二樣咧就有一個Dream Lumi Touch，咁咧佢就係一個 highlighting 嘅 concealer。咁其實我之前有一支 YSL 我好中意嗰支咧，呢個做到一樣嘅效果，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咁合理嘅價錢，我都有得買呢個同一個 YSL 有得比嘅一個highlighting concealer 係，oh god！但係有一個 set 嘅就係喺香港係冇嘅，所以我要 give away 落去啦。好啦，去到第三個咧，又係一個 eyeshadow 嚟嘅，咁佢都係 Mua 嘅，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 Merged Trio Eyeshadow，佢叫做Legendary，咁呢個咧就有3個marble 嘅一個好閃嘅一個 eyeshadow 啦，咁佢有一個咧就係pink tone 嘅，一個咧就係啡色嘅，一個就係銀色白色咁樣嘅一個珠光色，咁就係一個好靚嘅 eyeshadow palette 啦。跟住去到最後咧，就係就係有一個 sleek 嘅一個 face form contouring and blush palette 啦。咁由於咧我要尊重佢嘅原因咧，我就唔可以開我送俾你哋呢盒，所以我就開我自己個盒俾你哋睇啦。咁佢咧就有3個顏色嘅，咁分別咧就有一個blusher 啦，一個 highlighter 啦，同埋一個 bronzer 嘅。咁啲人又話咧，覺得咧呢一個好似 Laguna 啦，oh dear，呢個好似 Laguna 啦，呢一個好似 Orgasm 嘅，即係 NARS 嗰個。咁咧我就可以 swatch 俾大家睇啦。你可以見到我搽住一下咧，其實佢已經好 pigmented 噶，整埋個 highlighter 同埋呢一個嘅blusher， 咁佢就一個好似 rose gold 咁樣嘅顏色啦，即係你可以搽出嚟見到咧，佢嘅 pigmentation 光得滯唔好睇到，但係其實我想講佢搽一陣嘅時候，你已經見到佢個 pigmentation 係好好。我覺得sleek 嘅一啲嘅 blusher 咧，全部都做得 very excellent， 係去到可以有呢個嘅 high end brand 咁嘅效果嘅，所以我就好覺得 sleek， 同埋佢呢一盒咧有齊晒 blusher 啦、highlighter 同埋 bronzer， 係同埋有塊咁大塊嘅鏡啦，係好方便你出街嘅時候補妝又得，或者你平時用嘅時候咧又齊晒3樣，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palette。喺電腦或者電話前面嘅你而家咪好心喐喐，好想參加呢個嘅 giveaway 咧，咁就參加呢個 giveaway 咧係 very easy。咁咧首先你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你要我哋呢個 channel 嘅 subscriber 啦，跟住第二樣咧你就要 thumbs up 呢個 video， 跟住第3樣咧就係你喺樓下嗰度 comment 啦，咁你 comment 咧嗱聽住度好緊要嘅呢度，咁你就要 comment 啲咩咧？第一咧就係要
comment 咧，你最中意 JM 嘅啲乜嘢啦，或者你有啲咩，或者你可以選擇兩樣都講嘅，或者你可以講埋呢個嘅 video request 都 OK 啦。跟住咧，你就要留低你嘅 email address， 記住係 email address 啊。跟住同埋咧，頭先嗰4樣入邊咧，你最想要邊樣？跟住我同 Jade 咧就會好 random 咁樣揀4個 winners 啦。跟住咧，我哋就會 send email 聯絡你嘅。我哋之後咧仲會有幾個嘅 giveaway 嘅，咁嗰啲 giveaway 咧將會係由喺 either 可能喺呢邊都唔定啦，或者喺香港都唔定。咁我講翻一個 disclaimer 先啦，今次呢一個嘅 giveaway 咧就唔係我自己一個生出嚟嘅，係我同 Jade 嘅少少心意。只不過因為我哋既然我而家喺英國呢邊啦，咁就可以買到一啲香港冇嘅 product， 所以我哋就會喺呢一邊買過嚟嘅。咁呢個其實都係我同 Jade 想向你哋一直支持我哋嘅人送出一份小心意咁樣啦，係啦，我今日唔知點解係好窒嘅，因為我好眼瞓啦，同埋我連出街我都咁樣就算啦。好啦，咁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 Amar Beauty JM 啦 ，Love you all，拜拜，say bye bye。Bye. Hello, my name's Ethan. No. Yes. No. Say hello. Tell them who's this? Who's this? I don't want. The other one. Okay. Tell them who's this? Ooh, oh dear. Hi, Ethan. Say bye bye. Bye bye.